Hello，大家好啊！嗱，今次咧呢一條片咧，最主要咧就同大家講點解短時間裏頭咧 Physics 喺度升 grade。嗱，呢個升 grade咧，可能有啲同學就話：喂，冇喎！我心目中咧患得患失，即係驚咧，即係誒唔合格或者得個 level two 喎咁。有啲可能就話：喂，冇啊！我有冇信心可以由 level three 變 level four 啊？又或者甚至乎咧由 level four 變 level five 咧嗱，呢條片咧都會咧教大家啦點樣去做嘅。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但係咧喺講之前啦，大家咧首先咧訂閱我哋頻道啦，同埋記得放鬆先，唔好咁緊張知道啊。喺 Physics 嚟講咧，其實最主要咧分兩份卷去考啦，而分三 part 嘅。嗱，咩兩份呢三 part 咧就有 Paper One A、Paper One B 啦，分別係咧 AMC 同埋 Long Quest 啦，就針對緊 core 嗰部分啦。而 Paper Two 咧就有啲 elective 啦，選修部分嘅，通常咧四 part 選修部分咧係搭兩 part 啦。好啦，先睇睇咧點樣喺 Core 啊 Paper One 嗰度咧攞咗分先啦。嗱，先睇睇咧份 MC 卷啦。嗱，選擇題咧係有33條嘅題目啦。嗱，通常咧第一 part 咧就係 heat and gas 啦，即係熱同埋氣體嗰度啦。嗱，正路咧係大概有3至4條嘅題目嘅。咁你估下出啲咩啊？咁講大概啦，咁講啦。通常嚟講咧，either MC Delta T 餘有一條啦，either AML 即係前面呢個位呢推呢個位有一條啦都。咁另外咧正路咧 gas law 啦，嗰課咧有一條啦。咁另一條係點咧？正路嘅 heat transfer 啦，即係熱傳遞啦，甚至溫度計啦呢一紮啦都。咁其實見到咧都係咧出得比較平均嘅。咁即係話咩咧？某程度上咧，其實咧都俾晒 tips 大家溫啲乜嘢噶啦。基本上係咪先？你連出啲其實差唔多嘅啫。咁所以大家咧，如果咧想咧，即係咧攞到一啲基本分嘅時候咧，坦白講咧，至少做啱3條咯。建議大家係嗱，跟住我第二部分咧就係 force and motion 啦，因為力同埋運動嘅題目。咁其實咧個比重咧唔細嘅，因為點解咧？睇33條 MC 裏頭咧，平均都有咧大概咧8至10條咧，當係平均9條到啦都。咁坦白講咧，咩 topic 都有噶啦，例如佢咁嚟係咧一啲基本嘅 displacement 位移啊呢啲啦，甚至係咪？又或者咧 Newton's law 牛頓定律啦，係嘛？特別 F 大 MA 啦，機會就會比較大少少啦。嗰4條基本式啦，咩 V 大 U 加 AT 嗰堆啦，motion graph 啦，運動線圖啦，有啲某啲係實驗題啦，當然係。咁跟住啦，點樣拆力啊、分力啊呢啲題目啦，咁都成日都有啦。即係嚟問下個 tension 啊、馬張你呢啲啦，係咪？咁另外咧，計翻一啲 friction 摩擦力啦。咁跟住去到咧 energy 能量啦，即係 KE 啊、PE 呢一堆啦，moment 啦、力矩啦，momentum 啦，係嘛？動量呢一紮啦，或者 FT graph、FT 圖呢啲啦。咁當然能量轉換呢個位咧都成日見㗎啦。雖然個人覺得咧 long K 機會大少少啊，今年睇下先。咁另外咧就係一啲circular motion 啦、勻速圓周運動啦、gravitation 啦、引力啦，仲有 projectile motion 啦，一個叫拋體運動啦。嗱，呢啲題目咧，老實講咧，你都預翻咧每個 topic 評分有一條啦。咁其實大家係點樣做咧？嗱，當溫得熟咧係最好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時間驚，又或者係話咧擔心某啲 topic 唔熟嘅時候咧，咁可能集中溫某啲 topic 咧，攞咗部分分先咯。建議係即係睇翻你哋希望咧攞啲咩 grade，咁又去做咯。咁當然都順手溫埋 long pack 噶啦，溫得呢啲 MC 嘅時候都嗱。跟住咧講到咧 optics 光嘅題目啦，咁包括啲乜嘢咧 reflection 反射嗱，出咗幾個比較細嘅呢個真係咁 reflection 折射啦，total antenna reflection 全內反射啦。咁仲有啲 lens 一啲啫，即係透鏡啦呢一類啦。咁呢個題目咧，好坦白講咧，正路咧都預佢咧會有係咧2至3條嘅題目嘅。咁嗱，鄭重建議一樣嘢啦，呢一 part 坦白講咧，你想攞咩 grade 咧，都應該要溫熟噶啦。好坦白真係，因為比較 basic 啦咁講啦。咁可以講到咧 wave 啦，一啲波動學嘅題目。
咁嗱，除咗基本 wave 嘅特性啦之外咧，咁啲 graph 啦，啲咩 DST 圖啊、DSD 圖啊呢啲咯，又或者係咧四大特性啦 ，reflection 反射、reflection 折射，跟住咧去到咧 diffraction 啦、顯射或者繞射啦，同埋 interference 啦、干涉作用啦，咁呢都中意出嘅。同埋特別提一提咧，今年嘅考生啦，因為咧舊年咧出咗條 long quest 咧，就係一個 stationary wave 啦，一個叫駐波啦。咁所以咧今年咧個人覺得啊 stationary wave 咧駐波咧出喺咧 MCF 個機會會大少少啦，會係。咁除咗之外啦，聲波 sound wave 啦，咁正路估佢有一條啦。咁同埋咧就係嗰啲 Young's double slit experiment 啦，楊氏雙盲實驗啦。Rod diffraction grating 平面透射光差題目啦，咁呢啲題目咧，你都預咧會係有一條啦喺 MC 度出現嘅。最後啦，講埋咧 electromagnetic wave 嗰啲性質啦，咁呢啲咧都有機會出。嗱，大家可以睇翻咧，究竟咧你想攞咩 grade 啦？咁然之後啦，溫翻熟咧馬地嘅 topic，同一句啦，除咗 MC 咗啦，順手咧溫埋咧啲 long quest 啦，真係。嗱，跟住去到咧 core 啊部分比較深嘅 E and M 啦，咁當然話比較深嘅意思咧，其實係遲咗 part 比較麻煩少少啦咁講，但係基本咧係咪真係咁麻煩咧？咁當然見仁見智啦。嗱，先講翻咧佢 MC 嘅比重啦，大概咧出咧有8至10條啦，都係。依家咧其實咧 force and motion 力啦，同埋咧 E and M 咧係兩大 topic 啦咁講啦。咁大家預咧靜電呢一 part 嘅 electrostatic 啦，會有一條啦。另外 electric field 電場咧都預佢有一條。咁當然 circuit 電路啦 ，domestic electricity 一個叫家用電器啦，或者 resistor level 啦，一啲即係電阻佢一啲一組電阻，叫佢計花等效電阻，即係嗰類啦。咁甚至乎咧 internal resistance of battery，因為電池係內電阻啦。嗱，呢類嘅題目咧牽涉到咧即係咧插電阻或者計數呢啲咧，老實講咧，正路預有1至2條 MC 咧喺呢度出現啦。咁樣大家咧想攞分嘅話，即係想攞 level 4啦咁講啦，甚至 level 3嘅話呢 part 真係溫熟啲，因為咧計數上高咧會係相對咧易少少嘅。咁因為咧仲有一 part 咧係 electromagnetic 什麼詞啦，咁大家會預咧就係話咧左右手咧各有1至2條。嗱，左手係咩咧？就摩打啦，即係俾一個咧即係電流俾大家喺磁場頭咧出力嗰啲嘢啦。咁即係嚟計下 B feel 或者係呢一類啦嘅題目啦。咁你預佢有一條啦。咁甚至就係話咧，如果你話有一個 charge 咧，即係 charge 啦，喺 magnetic field 啦，磁場有 diffraction 嗰個偏向嘅時候咧，呢一類題目會牽涉到 circular motion 圓周運動啦，都會預咧有一條咧嘅 MC 喺度出嘅。同一句啦，順手揾埋 long quest啦，當然建議大家。electromagnetic induction 電磁感應啦 ，Lenz law 令次定律嗱，呢兩個位咧其實咧都係一啲比較複雜少少嘅嘢啦。咁預佢咧 MC 有一條啦。另外有一個咧 transformer 輸電啦，即係嗰啲變壓器啦、升壓、降壓咧、傳電嗰個位咧，正路咧選擇題咧會有一條嘅，都係。嗱，去到咧最後一本書啦 ，radioactivity 一個咧放射性啦，同埋 nuclear energy 核能。嗱，呢本書咧通常咧 call 最後一本啦。咁佢嘅比重大唔大咧？正路咧3條 MC 啦。嗱，考啲乜嘢咧？嗱，通常咧會考一啲即係 half life 啦，即係嚟半衰期啦。又或者咧將啲 alpha、beta、gamma 呢啲嘅粒子擺落 electric field 電場或者 magnetic field 磁場嘅時候發生咩事咧？又即係 decay series 啦。咁咧即係例如由 U238 咁變做咧一個咧 PB206嘅時候，咁中間放咗幾多 alpha 啦、beta 即係呢一類啦。
咁呢啲題目其實咧都係比較 straightforward 嘅，咁所以建議大家咧溫熟少少啦。嗱，另外咧有一個咧 E 等於 MC square 啦，就係 energy 啦同埋 mass 咧佢嘅關係。咁或者係 nuclear fission、nuclear fusion 呢啲啦。咁喺個化學反應裏頭，究竟會產生幾多能量咧，或者 loss 幾多嘢咧？咁其實產生嘅能量咧，同我 loss in mass 咧係有人識咧去做啊嘛。咁呢啲題目都記得操熟佢嘅。嗱，好坦白講咧，如果出 MC，當然大家攞分啦。如果出 long pad，嗱，坦白講，就算攞 level 3嘅同學咧，即係 target 打咪攞 level 3嘅同學啦，我都記大家係要識做呢一 part 嘅。嗱，之前咧嗰10分鐘啦，大概咁同大家都講咗咧，就係咧一啲出題嘅分佈啦。但係都提一提就係話咧，以上係純粹啦，睇翻咧過咁多年咧嘅大致嘅趨勢啫。咁當然咧年年會有少少唔同啊，留意呢一件事啦。都好啦，咁但係咁喎，喂，我操咗 topic 喎，如果唔出咁點啊？唔使驚 ，MC 唔出咪 long play 出咯，即係咁嘅啫，得唔得先？咁所以建議大家咧就係咧，你操 MC 之餘咧，你揀咗 topic 出嚟咧，你 by topic 去操，強調係 by topic 去操啊。咁然後咧，順便操埋一 long play 噶啦。我哋操數做卷，又或者係應試嘅時候，有啲咩地方咧要注意嘅咧？嗱，大家聽住啦，一注意到呢一啲嘢嘅時候咧，其實對大家咧攞高分，或者保住某一個 grade 咧，都係有幫助嘅。簡單啲講咧，就係咧避免一啲咧唔應該犯嘅錯誤啦。咁講啦，嗱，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單位。嗱，凡喺 physics 裏頭咧，一定係要咧注意個單位嘅計數嘅時候，佢用咩去做咧？就用國際標準單位 SIU 嚟去做啦。嗱，舉個例啦，例如咧 distance 啊、length 啊呢啲啦，即係距離啊、長度呢啲啦，或者 displacement 位移呢啲咧，就米啦、m 咧去做單位嘅。因為人哋俾咗 km 你嘅時候咧，轉翻做米啦，即係嚟呢一樣嘢啦。嗱，第二就係咧，好多時咧喺做 MC 嘅時候咧，我利用一個公式啦、啲 formula 咧計一計個數咧，去判斷翻咧邊個 option 啱，邊個 option 錯嘅。喺呢度啦，鄭重建議大家去做呢一件事。點解咧？即係掉好多數字落嘅時候咧，其實冇咁抽象啊嘛。咁同埋咧，你容易掌握到咧個數字嘅變化啦，就唔使咧估下啦。嗱，第三樣嘢，雖然係 MC 啦，但係鄭重建議大家咧有需要嘅時候畫翻一啲嘅圖嘅，或者 graph 又好啦，或者一啲咧以力學嚟講啦，例如係啲隔離睇到 free boy diagram 都好啦，因為呢啲圖咧係可以幫助你哋咧有一個概念啦，去處理手頭上嗰條題目啦，同埋亦都會減低咧文字咧表達唔到你抽象性啦。係第四樣嘢啦，小心咁計數機啊！嗱，呢個真係啊，因為好多時咧，有唔少嘅考生啦，因為咧即係唔小心撳機啦，搞到一個數錯咗啊，其實會幾唔抵啦，係咪先？即係調色啱都好，咁所以鄭重建議大家咧小心少撳計數機啦。咁第二樣嘢當然係要夠瞓啦，好坦白，即係個精神狀態好咧，入去考咧就會好啲啦。係我哋咧會繼續咧拍一啲咧有關咧2026年咧 DSE 咧考試策略嘅片嘅，記得 follow 我哋啦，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啦。下條片再見。